而家喺呢個長安大橋嘅底下嘅啲部分，跟住見到啲鐵路經過有啲震撼，同埋呢度嘅環境都幾舒服幾靚。呢度咪就係紫金山天文台嘅望遠鏡咯，巨型嘅。我哋今日咧晏晝就行咗呢個南京博物園，係由一開始嘅朝代，然之後可以睇到第二個朝代，繼續係咁睇唔同嘅朝代。古代佢哋用竹兒去冚嗰個玉，然後而整成一個圓形嘅手鐲，可以去佩戴。寓意就係一個就係皇帝咧去賜俾佢覺得好有能力做得好好啦，好有具備能力，然之後可能做咗成績就好好，然之後就會賜俾佢，就係代表好欣賞佢。見到佢嗰時都覺得古人嘅智慧真係好值得我哋去學習。我哋而家喺南京嘅中山陵呢個位。我覺得天下為公嘅意思係講緊天下係公眾唔應該私有嘅。首先佢有392級啦，咁佢個3咧係代表三民主義、民權、民族、民生啦。之後咧，而佢個9咧就係講緊9個民族合而為一。咁而佢嗰個2咧就係講緊國民黨同埋共產黨要一齊合作。咁我就覺得呢個係對我嚟講好深刻嘅咯。我行緊呢個樓梯，我覺得係好辛苦嘅，但係當我諗到孫中山先生做嘅革命之後，我覺得佢就算失敗咗咁多次，但係都好堅持咁向前行，咁我就覺得咁嗰幾級樓梯都唔係啲乜嘢大困難嘅事。就係孫中山喺度就職，然後我見到嗰個蔣介石嘅嗰啲坐嘅嗰啲咁樣嘅辦公室。見到佢嘅雕像就諗翻起佢為咗解除呢個幾千年嘅封建王朝所作出嘅嗰啲努力。使命嘅話，之前就會覺得係一個好虛嘅一個詞。其實使命係我哋每一個人身上面都會有嘅一種感受嚟嘅。我覺得和平使命，我會諗到孫中山先生講嘅和平奮鬥救中國呢個使命啦。我覺得係要俾我哋去銘記南京大屠殺嘅呢段歷史，俾我哋知道係過去發生咗咩事啦。我哋更加要去銘記歷史，然之後我哋要活在當下。我認為和平就係我哋嘅必要嘅使命，去保持呢個和平。我覺得就係而家呢個世代嘅和平好可貴，因為之前佢經歷咗好多嘅嗰啲戰爭啊，或者係好多嘅即係前面有好多嘅嗰啲戰亂之後，先有我哋而家嘅和平係好難得嘅，即係我哋要珍惜佢。而家身處喺唔係南京嘅市民，唔係乜嘢地方嘅市民都好，大家都應該要堅守呢一份使命，令我哋國家人民去不受呢個戰爭嘅苦楚影響。我會將今次學到嘅經驗帶返去香港，去俾同學了解一下，同埋守護和平。